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ilsa。咁我今日咧就想拍呢條片咧，同大家分享下我係點樣整走我下巴嘅荷爾蒙瘡嘅。唔知道大家咪都同我一樣啦，成日下巴都會爆瘡嘅，嚟 M 會爆瘡啦，唔嚟 M 佢都係會爆瘡嘅。下巴生呢啲 hormonal acne 呢啲荷爾蒙瘡咧，其實已經困擾咗我差唔多1至2年啦。可以俾大家睇下我而家完全冇化妝嘅樣啦。咁其實你見到有好多疤喺度嘅，即係疤嗰啲疤就係之前爆到黐咗線嗰啲時候流落嚟嘅疤嚟嘅。咁我有睇過中醫啦，有做唔同嘅 treatment 啦。做完個 treatment 其實佢好完一段時間之後，其實佢都係重新再生翻出嚟咯。其實過往嗰半年我 keep 住晚晚我都會係咁 research 係，然後我就 find out 咗其實呢一啲成日都聽到嘅荷爾蒙瘡。我諗大家都會試過，我使好多錢落去 facial 啊 treatment 使咁多錢喺呢方面，即係 facial 啊 treatment 係咪就係唯一嘅解決辦法咧？咁其實你下巴咧生暗瘡啦，即係特別係我嘅問題就係呢啲 hormonal acne 啦，即係呢啲荷爾蒙瘡啦。其實主要有3個原因嘅。第一個原因就係 estrogen dominance 同埋你嘅 progesterone level 太過低。estrogen 即係咩咧 ？estrogen 即係雌激素，你嘅雌激素太過犀利，而同時你嘅 progesterone 即係你嘅黃酮體 level 太低。咁呢兩種都係 hormones 嚟嘅，咁其實佢係喺你個 ovary， 即係你嘅卵巢啦，你嘅 adrenal gland， 即係腎上腺，同埋你嘅 fat tissue， 即係你嘅脂肪細胞嗰度 produce 出嚟嘅。所以咧，其實比較即係脂肪比例比較高嘅人士咧，即係比較肥胖嘅人士咧，其實佢哋都會有更加大機會會生好多唔同嘅暗瘡嘅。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太多嘅 androgen 咧係一種男性荷爾蒙嚟嘅，而女仔咧都會有少量嘅男性荷爾蒙。如果一個女仔咧佢有太多嘅 androgen 咧，咁其實就會令到，因為你個身體唔 suppose 咁樣噶嘛，咁佢就會令到你個 hormone 唔 balance。咁當你唔 balance 嘅時候咧，咁就會令到個鼻好痕，咁就會令到你生暗瘡啦。第三就係唔記得咗添啊！第三咧就係 high cortisol level。cortisol 咧即係皮質醇，又稱為壓力荷爾蒙，所以你係本身好大壓力嘅，你都會相對比較容易生暗瘡嘅。其實我講咗咁耐咧，你都未必知道我講緊啲乜嘢㗎。我自己都做咗好耐 research 去嘗試理解究竟乜嘢 estrogen dominance 啊，咩叫 excess androgen 啊，同埋呢啲咩 cortisol 啊嗰啲，其實係一啲好複雜嘅問題啦。都想約同大家講咗呢一啲，即係點解你個 hormones 會影響到你下巴生暗瘡。而家咧就同大家講下個解決辦法究竟係啲乜嘢啦。如果你要你個身體幫你代謝咗呢一啲過多嘅荷爾蒙，你要先顧好你嘅肝同埋你嘅腸道嘅健康。第一個解決辦法咧就係要減少食糖。咩糖咧？即係譬如砂糖啊、落咖啡嗰啲啡糖，你食西多士裏面嗰啲糖漿啊。因為其實呢一啲糖咧，佢會你一食咗落去個身體裏面咧，咁你個身體咧要去分泌一啲胰島素去分解佢嘅，咁同埋代謝咗佢嘅。因為胰島素都係其中一種荷爾蒙啦，咁就會影響到你個荷爾蒙都係唔 balance 啦，咁佢就會生暗瘡出嚟。第二就係減低或者直情避免食奶類製品，特別係牛奶。咁點解會叫你咧食少啲奶類製品？個原因咧就係咧牛啦，特別係牛奶啦，produce 呢啲牛奶出嚟嘅時候，佢會打好多荷爾蒙啊、激素落去隻牛嗰度，令到嗰個牛媽媽可以揸多啲奶出嚟啊，或者令到你嗰啲牛肉可以好食啲啊咁樣。咁但係當我哋食咗呢一啲充滿激素同埋荷爾蒙嘅牛肉啊，或者飲咗呢啲牛奶，因為我哋個身體裡面唔 suppose 有呢啲 extra 嘅荷爾蒙去擺入去我哋嘅身體裏面，而呢一啲嘅荷爾蒙咧就會正影響我哋嘅身體，影響我哋嘅荷爾蒙啫，令到你會不停生暗瘡。但我自己咧就之前有做過一個 DNA test 啦，咁佢就話我係 lactose intolerant， 即係乳糖不耐症。即係當我知道呢樣嘢嘅時候，我就完全cut out dairy。沖咖啡嗰啲咁冇奶其實好冇樂趣噶嘛，咁我就攞杏仁奶或者豆奶去 replace 佢咯，即係去代替咗飲牛奶咯。咁其實
實我見到自己可能冇飲牛奶1個星期啦，我發覺自己個下巴咧已經冇再湧一啲石頭瘡出嚟。第三就係食多啲十字花科類嘅蔬菜，例如有啲咩咧，椰菜啦、椰菜花啦、西蘭花啦。羽衣甘藍啦，即係 kale 啦，十字花科類啦。其實你上網 search 十字花科類，其實佢有一大紮唔同嘅蔬菜俾你選擇嘅。咁你可以揾一啲你自己會比較容易入口、比較中意食嘅蔬菜。咁我自己咧，其實你可以上我 Instagram 睇啦。我有時都會影下自己嘅飯盒裏面，我每日基本上咧係食2包菜至3包菜，即係譬如如果嗰日我食西蘭花嘅話，我嗰日係 make sure 我自己基本有2個西蘭花至3個西蘭花嘅份量喺入面。咁而當我食多咗好多唔同嘅蔬菜之後咧，我發覺我啲皮膚係真係喳一聲好咗好多嘅。即係之前都有講話，你個 estrogen 啦，即係嘅雌激素咧，同你嘅脂肪細胞係有關係嘅。咁所以如果你係越肥嘅人嘅話，你嘅雌激素都會相對比較高。咁但係如果你唔食咁多，即係你食翻一啲健康啲嘅食物啦，例如原形食物，你唔好食太多會令到你致肥嘅食物咧，咁其實相對都會對你嘅荷爾蒙暗瘡係有幫助嘅。第四就係唔好攞手摸佢。我自己啦，一生暗瘡嘅時候咧，我下巴會好痕好敏感嘅，咁我都會忍唔住喎，攞手要篤下佢啊咁樣嗰啲。咁但係你個手本身有好多唔同嘅細菌嘅時候，然後你再摸佢嘅時候，就會令到你嘅暗瘡更加發炎，再加上佢會惹到你身側邊嗰啲皮膚一路蔓延落去，就會生多幾粒俾你嘆添。第5咧就係你嘅皮脂過高，即係你嘅皮脂腺分泌太多油性嘅物質出嚟。咁你見到其實好多人啦，即係譬如特別你個面係成日都會出油啊，咁而呢啲油分咧，當你分泌得過多嘅時候咧，佢就會 block 咗你啲毛孔啦，block 咗你啲毛孔嘅時候咧，佢就會令到你生暗瘡啦。咁我都可以 show 俾你睇，我平時而家呢幾個月係用啲咩 skincare product 嘅，咁就係唔係廣告嚟㗎，我自己俾錢買嘅，就係 Krulo 嘅化妝水啦，同埋乳液啦，仲有因為我眼咧成日都會唔知點解呢度乾得滯咧會敏感啊，所以咧我都係用佢嘅 eye gel 嘅。咁 cream 咧我就係用呢一隻係咪叫做 La Roche-Posay 5嘅修護液。其實我覺得佢因為佢聞落去都冇咁多嗰啲香料啊嗰啲咁樣，咁所以我覺得係比較 natural 少少嘅。個 video 咧就去到呢一度先。如果你都試過好多唔同嘅 treatment 啊，好多唔同嘅方法啊，食藥啊，都解決唔到你生暗瘡呢個問題嘅話，不妨試下我呢幾個方法咯。咁基本上如果你肯乖乖地咁樣做嘅時候 ，around 2個月內，你會發覺你嘅皮膚或者你下巴嘅暗瘡有一個好明顯嘅改善。除咗會拍一啲 skincare 嘅片啦、化妝嘅片之後咧，同埋我會盡量定期 daily 我都會 post 一啲做運動、做 gym 嘅片嘅。咁如果你對呢啲有興趣嘅話咧，你就 follow 我 Instagram。咁呢個 video 去到呢度先，拜拜。